大家好，今日拍片拍呢個龍珠超嘅呢度，龍珠超嘅呢個魔人布歐，今日就要開咗呢個 figure 佢啦。大家有睇龍珠嘅一定熟悉嘅。我而家開咗佢先，唔好意思，因為我用手機拍嘅，所以暫時睇唔到畫面，因為而家要開封。哇，好啦，開封完啦，呢個開咗嘅啦，伸隻手入去，哇，好難開，得咗開到。好麻煩，好嘢，係魔人布歐嗱。咁呢個角色我就係最中意就係魔人布歐啦。好啦，開咗出嚟啦，個口幾靚噶，留翻佢嗱。魔人布歐就喺裏面啦。我而家要生蛋啦，佢話，哇，仲有個台送噶，哇，仲有個台送噶係，哇！好開心！好啦，攞咗出嚟啦，攞咗出嚟啦！魔人布歐終於生咗出嚟啦！我哋而家就繼續開封啦，開咗個膠袋佢先。小朋友唔好擅自用鉸剪啦，因為鉸剪好危險嘅，都係揾大人幫手最好。差唔多開到啦，我哋攞咗布歐出嚟先啦。嗱，布歐，嗱，攞咗啦。